歡迎頻道開始前呢一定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我睇下呢架布加迪可唔可以贏最新出嗰架電動嘅跑車同埋拉法。有個位啱好，再加速，再呢個位再飄，啱好前面呢個位再飄去左邊。呢個位再直線加速，再轉彎。呢個位啱啱好飄到。呢架車係比較重咯，即係布加迪，唔知佢係咪設計問題啦？佢係偏重。前面呢個位啱啱好，再加速，再轉入呢個位就唔使飄啦，呢個位就飄咗。呢個位就係布加迪嘅強項啦，就係直線加速嘅部分。呢個位再飄，啱啱好過到，再加速。拉法喺隔籬，睇下會唔會追得上。我覺得 OK， 再加速，呢位啱好，再轉埋彎，呢位再直線加速，最前面轉個彎就到終點啦。好，到終點啦。好，呢條片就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。